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幸福人教會 Oh My God Music Channel 嘅 Oh My Show。今日咧，我哋請咗一個特別嘅嘉賓，佢係何威廉先生 William。威廉你好啊，你好啊 ，Hello。係啊，好開心啊，因為今日可以請到你過嚟咧，我哋嘅節目裏邊咧，同我哋分享。其實佢今次嚟到分享，唔單止係今次嘅分享，往後咧其實都仲有我哋合作嘅機會嘅喎。耶，多謝。因為咧，我哋嚟緊7月咧就會有一個嘅音樂見證分享會，咁咧到時咧就威廉咧係為我哋嘅音樂會咧做呢個監製嘅喎。好期待啊！好期待，係咪唔可以講咩名住㗎個音樂會？可以啊，點解唔可以㗎？可以介紹叫咩名啊？監叫做咩名啊？監製啊！監製，我講係叫一齊講1、2、3，轉機係啦，係轉飛機嗰個轉機嘛，係嗰啲轉另一種機啊嘛。咁而其實咧，我覺得今次咧，因為我哋大家都一齊去傾呢一個內容啊，咁咧，我覺得啊，呢一次嘅音樂會咧，係比平時我哋見到嘅音樂會係特別唔同嘅喎，特別有意思嘅喎，係啊，所以咧。你好想講嘢係咪？我俾你講。唔係，我哋賣咗關子先。其實咧，我哋今次咧為咗呢個音樂會籌備咗好多嘅嘢啦。除咗有唔同嘅嘉賓見證之外咧，仲有一啲好特別嘅歌曲嘅演繹嘅。仲有一樣嘢好重要，就係我哋嘅 Oh My Show 嘅 theme songs 嘅誕生啊！嗰日係期待，係啊，仲有 cosplay 啊！係咪 cosplay？阿謙你會 cosplay 啊？有咁多嘢，唔可以講俾人知嘅。我哋算係佢哋兩樣都，佢哋有睇完節目，到時就好期待你 cosplay。所以咧，我哋稍後咧我哋會留意我哋嘅 IG 啦，同埋我哋嘅 Facebook 啦。咁我哋咧就會有個正式嘅 poster post 出嚟咧，大家就可以嚟見到我哋呢一個嘅 event 嘅。係今日 William， 我哋今日想咧去訪問你關於咧你創作歌曲嘅歷程啊。咁其實咧都知道你都創作過好多歌曲啦。咁其實我哋都好想知你創作嘅過程裏邊有啲咩靈感，或者靈感係邊一度嚟嘅咧？靈感啊，就都嚟自好多地方嘅，即係可能今日一陣會分享一首歌咧，就嚟自短宣嘅時候聽到個琴咧有個好好聽嘅叫 synthesizer 嘅聲啦，跟住哇，我覺得好似同上帝好近添嗰下，跟住就有個旋律啦咁樣，跟住有啲可能係嚟自個主題啦，可能即係之前幫 ACM 創作一啲歌啦，咁佢哋會有啲主題嘅，譬如可能係詩篇23篇，神係我哋嘅牧者，跟住或者咧我哋係就好滿足啦咁樣，跟住有呢啲嘅題目主題，跟住多首歌又會有咁樣咯。即係其實每一隻歌都特別有一個主題，或者係可能去到某一個嘅場景掀起到呢啲嘅靈感而去產生呢隻歌曲喎。係啦，係啦。我想問下咧，因為頭先你所講啦，都係因為你即係可能去短宣啦、去服侍啦，而靈感而出嚟。咁但係我想問下你幾時信主㗎？幾時信主啊？小學咯，小學開始，即係會唔會係信主後就已經開始有靈感，定係其實你一路都對音樂係比較一路都對音樂好有興趣，係啦。但係咧創作咧就真係都幾特別嘅，就都係開頭俾一個監製，即係古丹青姐姐係啦。咁佢就邀請，咁我就試下咯。咁佢嗰時都講到明咧，你試下咯，未必會一定用嘅，即係咁作得唔好，梗係唔會用啊嘛。咁跟住咪試下咯，咁就好想試喎，咁啊試下，咁就被選中啦，咁樣咯。我想問下多少少，即係當你由一個作品由靈感啦，到成個樂曲成個作品出咗嚟嗰陣之後啦，即係個過程係點嘅？即係本身有一個靈感，一個 melody，一個主題。點樣變化成，或者你經歷咗最深刻或者最難去成為一個作品嘅時候，即係佢個難處喺邊，或者點樣呢？我諗到2-3個例子分享，即係第一個咧就係第一首創作有被收錄嘅歌咧，就係叫做願你知道，
就係兒歌嚟嘅。咁就係個內容咧係其實寫俾我舅父嘅。係啦，因為咧舅父佢曾經信主啦，跟住之後就離開咗啦，跟住咧佢就直情喺我人生度消失咗。但我記得佢細個好錫我嘅，我記得細個嗰時咧佢餵我食飯嘅，我到而家仲記得個情景。咁跟住就好想俾佢知道咧，其實只要佢願意再翻到神嘅身邊，首歌就係講你願意接受咧，就可以攞到呢份禮物㗎啦咁樣。咁所以就好快咧就好少可嘅，即係曲詞一齊咧好快就可能係。一日就作完咁樣咯，咁係啦，咁但係都好多例子係可能作完又改啊，跟住可能作咗幾個月都有嘅，亦都有啲係作完之後等人填詞咁樣咯，係啦，即係譬如大家最認識嘅都係呢個神是我嘅新供應者咧，就係作完之後原本都係落選嘅喎，首歌又係。係啊，原本係落選嘅，跟住應該都好多人聽過個故事，就係後尾咧監製又係古丹青姐姐啦，就發現咧原來嗰隻專輯咧就爭一首歌，咁就之後就揾翻威廉你呢首都好似 OK 喎，不如我俾人填詞啊咁樣，咁所以其實我有分享過，其實首歌本身都冇特別改過㗎，原本就由冇俾人用去到被選中啦，咁我嗰個對我嘅提醒好似個人咁樣，即係我哋每個人都係神可以用嘅，可以唔用嘅咁樣。咁所以嗰首歌就揾翻出嚟之後再填第二個歌詞。咁本身作曲嘅時候咧，都唔係諗住嗰個題目嘅，係啦，可能冇特別題目嘅，係啦，可能帶住個感恩嘅心咁就作啦咁樣咯，就睇下填詞人填咗啲咩，有時都好多 surprise 嘅，係啦。咁樣咯，咁都幾 interesting 喎。係啊，跟住原本真係可能冇諗住用嘅，咁但係我哋好多教會啦，同埋我哋即係好多地方啦，都有聽過呢首歌。咁我哋更加會喺教會裏邊崇拜嘅時候用嚟唱添，所以你都好祝福咗我哋。冇錯，多謝你。創作嘅過程真係好唔容易嘅，但係真係滿滿嘅汗水啦，同埋點滴喺入邊，即係先成就咗呢啲嘅作品。所以咧我好中意咧扮嗰啲以前啲藝術家定作曲家，即係作完之後咧，哇！呢首唔好聽，捏埋佢，跟住掉咗佢咯，掉到地下都係咁樣咯。係啊。咁喺創作嘅過程裏面咧，其實你有冇一時諗話會唔會上帝係會同你一齊參與呢一個 project 啊？咁樣有冇咁樣感受過？會㗎，即係特別可能有啲我哋創作詩歌咁，可能同經文或者同一個聖經嘅教導有關，咁所以都有好多時都會要安靜祈禱，跟住先去作咯。所以其實最難呢，我自己覺得係啲人話有冇靈感，其實我覺得係有冇時間就仲難嘅。即係個靈感可能係你坐喺度一日，就突然間有靈感閃過，即係好似流星咁，突然間諗個比喻。咁你唔坐喺度就冇流星噶啦嘛。咁你係啦，所以嗰個靈感係要有時間咯。其實係最難係呢樣嘢。嗰個時間可能係安靜咗半日，或者甚至一日。有機會可能睇埋嗰個經文，跟住諗咗好耐，跟住仲要揾一日抽空喺度，咩都唔做。因為唔知有冇收穫嘅喎，即係唔知睇唔睇到嗰粒流星嘅喎，跟住或者嗰粒流星你覺得好好，但係人哋又唔被選中嘅喎，咁所以都係一個，我成日覺得似一個投資嚟嘅，其實係即係投資個時間去做呢件事，唔知有冇回報，唔知有冇用嘅咁樣咯，係啊，但係就嚟自一個熱誠啦，你可以話，即係好似阿謙咁講，如果首歌係俾人用到，有祝福到教會咧，其實就係好開心，或者嗰個動力嘅來源咁樣。咁頭先我哋都有講啦，嗰首歌啦叫做無可相比啦。咁我哋不如趁呢個時候，我哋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呢一首歌曲《無可相比》。讚美恩主，大牧人耶穌，你以聲音給愛護引導，原是你供應着我需要，你的恩惠從沒缺少。若在幽谷
未懼受和傷。全能的主，你是安慰保障，你使我安居你家，仇敵來襲也不怕。有你愛我，將黑暗劃破，如同銀河擁抱星火，心中有着你，便不驚慌。不息恩典於天邊飄過，我敬拜你，深深愛慕主你，求能同行走遍大地，只因你大愛無可相比，一生讚頌你，將一切奉獻都歸你。若在幽谷，未懼受和傷，全能的主，你是安慰保障，你使我安居你家，仇敵來襲也不怕。有你愛我，將黑暗劃破，如同銀河擁抱星火，心中有着你，便不驚慌。不息恩典於天邊飄過，我敬拜你，深深愛慕主你，求能同行走遍大地，只因你大愛無可相比，一生讚頌你，將一切奉獻都歸你。有你愛我，將黑暗劃破，如同銀河擁抱星火，心中有着你，便不驚慌。不息恩典於天邊飄過，我敬拜你，深深愛慕主你，求能同行走遍大地，只因你大愛無可相比，一生讚頌你，將一切奉獻都歸你，一生讚頌你，將一切奉獻都歸你。好，其實多謝你首歌啦，多謝因為其實呢首歌咧，唔係我之前已經聽過噶啦，喺《牧我一生》裏邊專輯裏面其中一首歌。咁其實每一次即係當我聽嘅時候咧，因為有一啲嘅平台啦，成日都會有好多唔同嘅音樂啊，因為我都係中意聽詩歌啊，所以佢好多時都拋好多唔同嘅詩歌，咁就俾我聽到好多唔同嘅詩歌。咁呢一首歌咧，無可相比咧，亦都係其中一首。咁而佢裏邊嘅歌詞，每一次聽到咧，讚美恩主。牧人耶穌最偉大，即係最大牧人耶穌啦咁樣。咁嗰下咧，其實好多時都令我一種感覺，就係我哋有主喺我哋牧人，同埋佢嗰個劃破黑暗啊，如同即係如同銀河咁樣咧。跟住令我腦裏邊咧就會好多嘅
即係圖畫啊，好似銀河咁樣，係啦。因為我自己成日都覺得即係上帝創造好奇妙，所以俾到好多圖畫咯。所以呢首歌俾我好多嘅感覺係。佢仲有個講求能同行，走遍大地，都係寫得好好嘅，我覺得係咯，非常之好啊！即係感受到嗰個神嘅偉大，同埋佢咁樣去與我哋同行嗰種嘅愛啦，同埋包容。即係我好中意佢嘅愛就如同銀河擁抱星火嗰度，覺得係個好好嘅一個歌詞。係其實佢當初朱 Sir 即係朱浩廉老師咧寫呢首歌嗰時咧，佢就話想總結咗成個詩篇23篇，即係嗰個牧我一生嘅專輯咧，就以詩篇23篇咧，每一句嘅詩篇就寫一首歌嘅。嗰時麥樹明牧師帶領我哋係啦，咁佢呢首就差唔多到最後咧，就想總結咗成個詩篇23篇咁樣咯，係啦，多謝。好啊！我有個問題想再問下威廉啦，關於呢首詩歌。咁既然講到啱啱上一段啦，佢講到話你嘅靈感係嚟自你嘅生活啦、你嘅信仰啦、你嘅經歷啦。咁今次呢一首詩歌，你係用乜嘢嘅主題去係咯去諗嘅咧？或者係即係當初有冇呢一個主題嘅咧？當初就應該冇嘅，係啦，但係就。即係頭先都有分享有唔同嘅情況啦，即係前幾年去完讀神學之後，就可能會多啲對信仰嘅反思，就再擺埋落去啲詩歌度咯。係啦，嗰時其實因為最早期就去創作咧，就喺ACM 裏邊有牧師其他同工嘅帶領啦，前輩嘅帶領，咁就去主要就圍繞住一啲經文，可能頭先神是我這新供應者係主禱文裏面呢個係詩篇23篇咁樣去創作，咁嗰時係啦，之後就覺得都係唔係好識。即係開會嘅時候咧，都唔係好識佢哋講緊啲咩咧，覺得自己都好似唔係好夠料喎，咁就去進修讀下神學咁樣，係啦。咁所以之後反而就多啲對於信仰嘅反思，可能對於譬如苦難啊，或者之前有啲歌係可能對於係咯苦難，譬如之前大埔火災咁樣，咁去思想下咁究竟信仰喺個苦難裡面做啲咩咧？即係你話如果信即係受個屋企人離開咗啦，因為火災咁你話佢信咗，你都話將來可以天堂見到佢嘅咁樣。哇！咁但係如果佢都未信嘅，好多人都咁，你個信仰係有咩個位置喺邊咧？喺啲苦難裏面，咁就去思想多啲咁樣咯。係啊，係啊，所以我突然間咧有一個好 interesting 嘅問題啊，就係咧即係我認識一啲弟兄姊妹，可能係未必係即係成日睇聖經啊，或者係咁熟齡咧，但係佢哋又寫到啲好感人嘅歌嘅喎。咁但係有啲除咗作曲作詞嘅人咧，佢哋係好熟齡嘅，又寫到一啲另外嘅 style 嘅歌喎。咁亦都曾經咧識過一啲係佢知道有耶穌基督，但係佢係未信耶穌，但係佢都唔知點解會寫到一啲基督教嘅歌，即係讚美上帝嘅歌出嚟喎。咁有時我就諗其實呢啲歌咧係來自邊度咧？其實係來自上帝嘅，定係來自自己啊？定係來自邊度？有時我都會好好奇呢一樣嘢。大家唔知有冇聽聞過或者見過呢啲？好似 Sammy 嗰啲歌係咪啊？有啲都即係呢啲事件咁樣咯。係，好難答嘅問題，你有啲難要問翻佢喎。嗱，其實咧，我唔係I'm not announce Sammy 嘅。其實我不如我分享我自己少少嘢啦。咁其實好耐之前咧，我自己咧寫咗一首歌嘅。咁但係其實我原身係唔係咁識得寫歌啦，或者係中文係極度之唔好啊，即係啲理解能力啊嗰啲唔係好得嘅。咁有一日咧，我哋係練完歌啦，以前有隊 band 啦，練住歌。咁之後翻到，其實突然間有一隻歌咧，好似咧住咗入個腦入邊咁啊，係突然間嘅。咁我就突然間就將啲歌寫出嚟喎，係連歌詞同埋嗰啲歌，即係 melody and lyrics 一齊出嘅喎。我諗到大概15至20分鐘，成個隻歌出咗嚟咯。咁當其時我諗，呢隻歌，其實當其時我諗呢隻歌係俾安慰我自己嘅。咁但係從來冇諗過呢隻歌係可以帶俾人哋啲祝福啦。咁喺我自己呢個嘅 experience 裏面咧，我就開始喺度諗究竟呢隻歌係來自邊度嘅咧咁樣。咁而家咧即係時間過咗好耐啦，跟住就發現
其實原來一啲歌曲咧係可以來自上帝嘅喎，即係以前可能個屬靈層面未到去到個位嘅時候咧，可能覺得啲歌都來自自己腦去諗嘅啫。咁但係當我哋認識上帝多咗啦，或者係讀經多咗嘅時候咧，就發現咦，原來我哋寫歌嘅時候，可能有啲位可能係嚟自上帝嘅。大家唔知有冇聽過呢樣嘢？聖靈嘅聲音，可能係咯，大家有冇試過？我冇試過寫曲喎，係咪？即係如果有一日如果有一日可能阿謙寫一隻歌咁，可能係聖靈感動咁，即係寫隻歌，會唔會咁啊？其實咧，我以前咧，即係都有一段時間，因為我之前都寫過一個即係 drama 啦，咁就用咗好多詩歌就放咗 drama 裏邊。其實一段時間咧，其實我都好想完成呢個作品，但係就即係都冇乜咁嘅動力啦。咁但係有陣時中間咧，好想就係有啲歌啊自己作，跟住可以放翻落去裏邊做一個即係嗰個劇嘅裏邊一啲嘅對話啊咁樣。咁有啲嘅靈感確實係真係喺我腦海裏出邊，咁我會哼咗啲歌啦，錄低咗佢啦。但係因為即係我呢個樂理比較淺啊，所以咧錄咗好多，跟住之後算啦，劈低佢啦，唔識寫。唔係，你應該交俾我哋喎。係啊，我覺得嗰個記錄都係好好嘅喎，即係阿 Min 要記錄低想創作嘅題材咧，都係好重要嘅。即係如果唔係轉頭，可能有啲好想做嘅感動自己嘅位就會可能會 miss 咗，係啦，放低咗。因為嗰陣時我真係有求上帝俾呢即係一啲嘅靈感我啦，咁但係後期我就放低咗，跟住就冇求，跟住就冇靈感。係啊，所以我嗰次即係寫嗰個drama 嗰音樂劇啦，就放好多唔同嘅詩歌落去咧。其實我都覺得真係求嘅，即係因為你好想即係要完成個作品嘅時候，上帝好似仿佛喺一個啱嘅時間就俾咗啲靈感你啦。咁但係當我完咗之後咧，從此就冇其他靈感啦。從此就真係好得意，因為可能將來有咧，即刻收山。係啊，我覺得你圍繞住呢個話題咧，我覺得都幾有趣。即係我哋有陣時諗神去俾我哋人有呢個嘅靈性啦，或者神嘅一口氣啦，即係我成日講神嘅一口氣俾我哋有聖靈嘅時候，我哋去。可能神去祝福人咧，即係都透過唔同嘅方法。有陣時都的確唔一定有基督徒嘅，即係我好相信神嘅工作係咁。咁既然圍繞住呢個話題，有個問題都想問下威廉啦。即係啱啱講到話好似有聖靈嘅帶領啊，好似好虛幻啊！即係在諸可能未聽過信仰嘅人都唔知道咩叫神去作曲啊，咩叫神俾我哋作詞啊？應該我想問下威廉最感動你嘅一首詩歌，或者你去創作嘅時候咧，你覺得神俾你最大感動去祝福人或者去祝福自己嘅一個 moment， 你覺得係咩時候啊？即係好明確，你覺得神係好似有個 message 想我帶俾身邊人，好似你啱啱講舅父嗰個咁樣，或者你自己咧你有冇一個係俾你自己一個 message？ 神係好想安慰你又好，有啲乜嘢嘅經歷？我有一個信念咧，即係頭先你講，咁我覺得即係特別信主嘅人啦，應該係相信，我都係啦，即係相信神係無時無刻陪伴住我哋噶嘛，即係又有聖靈嘅同在，咁所以我又覺得。即係我又咁樣，我自己嘅諗法就覺得，即係無論我求唔求，佢都會同我一齊嘅。咁所以譬如當然啦，我再去祈禱再求嘅時候，就我真係好想有某啲嘢，好似阿謙咁講，好想再有首歌可以擺落個劇，跟住或者我又好想有首歌可以俾人喺教會度唱咁樣，即係再祈禱啦。咁但係就算係咪有呢個動作，我覺得神都係常與我們同在嘅，咁所以譬如喺唔同嘅情況都有，譬如舉例頭先講嗰時大埔嘅火災，咁嗰時創咗首歌叫《同哭》啊嘛，咁就係嗰時都未有歌詞添嘅，即係作咗個曲，咁就係都坐低嗰下咧就好想見到好多人喺度努力喺度救火啦，去咗現場度去祈禱或者去睇咩事咁樣，咁又有記者喺度好努力咁報導，又有警察好努力咁維持秩序等等，咁跟住我諗我哋可以做咩咧？咁跟住就即係自己嘅崗位上面，咁之後就諗下我都好想寫一首歌去安慰下喺受大埔火災影響嘅人，
但基本上係全香港嘅人，跟住等大家抒發下個情緒都已經好好啦咁樣，咁所以就我坐咗喺個廣福道度嘗試做呢樣嘢咁樣咯，係啦，咁所以都係感動到自己嘅，我覺得咁樣嘅經歷。咁所以嗰首歌最終就其實綜合埋頭先所分享嘅就係真係咁信仰對於信咗同未信嘅人有咩嘅教導咧？其實就係可能與哀哭嘅人同哭，就係咁樣嘅啫。即係你唔好再講多啦，再講多就多咗啦。冇錯，係啦。我想問到一個威廉嘅問題啦，就係有關於我哋基督教界入邊有啲嘅年輕人都好想喺音樂領域發展啦。咁你有啲咩嘅意見啊？創作嘅意見或者表演嘅意見去俾到佢哋咧？又或者你覺得喺創作入邊有啲乜嘢嘅鼓勵俾到呢班人咧？哦，好啊，我覺得咧第一個就係我哋講，因為呢個好似一個夢想啊嘛，係咪講緊？就成日都講緊。我覺得就有夢咧就唔好齋想。係啦，即係要行動啊！簡單啲講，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其實夢想就好多人都有嘅，或者所以啲講 claim 自己有嘅。咁但係即係有時候我哋都會係，但係唔敢行動啦，可能。咁所以即係當然啦，夢想都要付出代價嘅，即係可能係要好多犧牲咁樣。咁所以我都見，即係有時啲人都好羨慕，係啦，好羨慕你可以做到你想做嘅嘢咁樣。係，咁你要但係你都要付出咗啲嘢咁樣，係啦，可能付出放棄咗一啲時間去玩嘅時間，或者你全職喺度練習音樂，可能你要放棄咗一啲好多去做其他事情嘅，係咯。咁嗰個夢想就係要付出咯。係啊，另外就係我覺得就唔好怕醜。係啦，但係咧唔好怕醜咧，我都係好怕醜嘅，仲係咁，所以咧所以我嗰個唔好怕醜就係頭先講緊，譬如創作嘅時候咧，我記得好，即係你創作完首歌咧，其實你唔知人哋嘅 feedback 係點啊嘛，咁跟住要攞出嚟俾人聽，或者甚至發表或者拎出嚟俾人唱咧，其實嗰個就係一個唔好怕醜嘅過程。係啦，咁喺呢個位，我想問問。係。咁如果你第一次咧聽到你自己寫嘅歌播咁啊，即係嚟唱嘅，你咩感覺？我都同唱咗，梗係勁開心啦，已經。即係你冇覺得即係除咗開心之外冇乜其係啦嗰啲。有冇覺得哇？係咯。其實都我諗。我自己都可能大家唔知會唔會都好怕人哋點睇㗎嘛，係啦，即係譬如頭先好怕人點睇自己，譬如頭先有人唱唔同嘅歌啊，都心諗大家覺得點嘅咧？係咪真係好聽，或者真係感動到你嘅咧咁樣？所以都真係唔知嘅，但係都好想做嘅時候就唔好怕醜俾人聽下咯，或者咁當初我都係俾一兩個人聽下，咁有人認同，咁你可能信心就會大咗啲。不過呢樣嘢我又想分享少少喎。其實我自己都有寫歌啦。其實我都學習咗一個功課。其實咧神咧可以透過唔同嘅歌去幫助唔同嘅人。咁未必可能呢隻歌幫到阿 A 啊 B， 可能幫唔到阿 C 啊 D， 咁就 just let go。咁或者嗰隻歌幫到阿 C 啊 D， 幫唔到阿 G F 咁樣。咁咪 just let go。係啦，即係我係啦。咁所以咧好多時，譬如我自己有啲學生咯，鼓勵佢哋。唔好怕醜，就算你覺得人哋點樣睇咧，點樣諗都唔使理佢，因為神咧係會掌管一切咧，佢會幫我哋。佢話神要用呢隻歌嘅時候咧，你係想像唔到究竟呢隻歌係會個結果會係點嘅喎？你同唔同意啊？同意啊，同意啊，係啊。咁當然，我又覺得即係始終大家都有個審美眼光嘅，即係當然多啲人都覺得好聽或者係即係唔同人中意唔同嘅 style 咯，係啦，係啦，咁樣咯。好啊，多謝威廉俾到一個咁寶貴意見俾我哋有興趣創作或者我哋好想喺音樂入邊去服侍嘅年青人啊！即係我哋都知道，踏出第一步，冇錯，踏出第一步係啦，即係夢想唔好齋想，係啊，即係要行，同埋唔好怕醜，好好啊！多謝威廉嘅一個，好似講到中年好聲音咁咩？都係一個追夢嘅過程嚟嘅。好，其實咧，好似咁，我都知道你係寫咗一啲嘅一系列嘅兒歌啦。咁其實個靈感喺邊度嚟嘅？其實寫大人嘅歌或者係大人嘅敬拜歌或者詩歌咧，同寫兒歌係咪有啲分別嘅？會個諗法定係點樣嘅？都係，我覺得兒歌可能一來你個人要變翻天真啲，
係咪？即係因為咧嗰時咧就講頭先有分享啦，我哋咪後分享，即係嗰時我喺 ACM 又係做兒童嘅事工啊嘛，咁可能對得小朋友多，咁你知佢諗乜嘢？係咪爸爸諗咩小朋友咪傻下得 BB 咁樣係咪好可愛係啦咁樣，跟住咁咪用翻嗰個心你近啲，跟住就去創作。我都記得有位已故嘅前輩分享咧，即係佢都話作兒歌真係有啲難度，因為佢離開咗兒童嘅階段太耐啦咁樣，係啦，都一個好真誠嘅分享。咁所以譬如頭先講一陣我哋會分享嘅一首歌咧，就係講緊我就係照顧阿仔嘅時候嘅創作，就叫做天父總會看顧啊嘛。咁啊係咧覺得啲男仔咁咪會喺度嗰時佢應該1、2歲啦，喺屋企爬嚟爬去，咁啊爸爸我就湊仔咪睇住佢喺度玩咯，跟住突然間你諗下一跌咧會點㗎？一跌就冚親㗎啦嘛，咁啊即刻接住佢啦，係咪？咁跟住嗰下咧就覺得哇，天父都係咁樣接住我哋嘅喎，其實好似又 feel 唔到佢喺度啦，可能有時係咪？咁即係我哋如常生活，但係跟住原來有事嘅時候佢會接住你嘅，咁所以就都會有係啊！嗰首歌就嚟自呢個靈感啦，咁樣咯。好啊，咁我哋嚟緊同大家一齊分享William 嘅呢首歌《天父總會看顧》。天父總會看顧，愛着我從不變，天天都跟我同渡過，多麼的溫暖。縱如狂風，縱如暴雨，縱是難過，傷心跌倒，我若行走在黑暗的角落，你仍在看顧，晴天總會相見，我從沒有驚怕，輕聲的禱告，祈求我父必聽得到。總會看顧，愛着我從不變，天天都跟我同渡過，多麼的溫暖。縱如狂風，縱如暴雨，總是難過，傷心跌倒。我若行走在黑暗的角落，你仍在看顧。總會相見，我從沒有驚怕，輕聲的禱告，祈求我父必聽得到。縱如狂風，縱如暴雨，總是難過，傷心跌倒。我若行走在黑暗的角落，你仍在看顧，晴天總會相見，我從沒有驚怕，輕聲的禱告，祈求我父必聽得到，輕聲的禱告，祈求我父必聽得到。咦，阿謙，呢一集差唔多咯喎。係啊，所以我哋要同各位觀眾講，拜拜，下集見啦。再見。